我哋天上嘅父，親愛嘅聖靈，我哋嘅主耶穌基督，感謝你聚集我哋向你敬拜。我哋有資格坐喺你面前向你敬拜，本就係你莫大嘅恩典。我哋原本係不配嘅罪人，但係你喺十架上嘅大恩，捨身流血洗淨我哋嘅罪，以至於我哋今日可以坦然無懼嚟到你嘅面前敬拜，並且領受你對我哋嘅話語嘅教訓。感謝主你帶領我哋，感謝主你餵養我哋，感謝主你俾我哋嘅一切。願主你嘅聖靈喺我哋心中光照我哋，等我哋明白並且能夠願意實踐你對我哋嘅吩咐。禱告奉基督耶穌嘅名求，阿們。好，各位弟兄姊妹一個月啦，咁又我哋今日咧繼續咧講我哋嘅十誡，咁就今日咧我哋會講第四誡，當紀念安息日，守為聖日。咁我哋再重溫一下點解我哋要講十誡啊？因為十誡係上帝教導以色列人點樣同佢相處嘅規範，掌握其中嘅精神係跟從上帝必須嘅功課。我哋而家好難守足十誡㗎啦，特別係今日我哋要講嘅守安息日。我哋有冇守緊安息日啊？大家覺得有？其實冇啊，其實我哋冇啊。如果你真係守安息日，我哋應該幾時開始做啊？星期五晚6點開始，唔好開火煮嘢食，凍食㗎啦。跟住一路跟住咧就有啲猶太人認為咧撳 lift 都係工作，唔好搭 lift， 更加唔好上樓梯啦，梗係。咁所以咧有啲即係為咗方便啲猶太人即係守安息日嘅酒店咧，特別喺以色列咧，一到安息日咧，佢就會啲 lift 就會層層停㗎啦。到你嗰層你咪出咯。咁你慘啦，你30樓由1樓層層停足30層咁啊，安息日就呢啲。我哋有冇做呢啲嘢啊？冇。真係比較嚴謹啲守安息日嘅咧，得安息日會嘅啫。OK， 我哋冇。我哋點解今日星期日做崇拜啊？我哋唔係守緊安息日，我呢日係主日，我哋係紀念緊主嘅復活。我哋而且主日係7日嘅第幾日啊？頭1日。安息日係7日嘅第幾日啊？第7日。我哋冇喺第7日做崇拜啊，我哋喺第1日做崇拜啊。咁仲守緊安息日？而且我哋第1日做崇拜，點解第1日做崇拜啊？除咗係紀念主喺呢一日復活之外，我哋仲係用敬拜嚟開始我哋一個星期。成個星期嘅第一件事做咩啊？嚟教會敬拜，用敬拜嚟開啟我哋一個星期嘅生活。所以我哋冇守到安息日，但係安息日嘅精神我哋要守。正如十誡裏邊嘅其他部分，我哋都要守。我哋要守個精神，我哋要明白當中嘅精神。OK， 嗱呢個我哋上次有提過下㗎啦。咁好啦，我哋提翻第一誡係乜嘢啊？第一誡係乜嘢？唔可以有其他神，只能夠愛耶和華一位神。點解啊？因為只有耶和華呢位神愛你。呢個世界上有好多其他神，但冇一個愛你。觀音唔愛你，關公唔愛你，耶穌愛你，耶穌愛你。第二誡唔可以雕刻偶像，因為信仰唔係我哋做個神出嚟但求安心，而係我哋真係同真神相交。唔好諗個神係點，睇聖經，聖經話俾你聽神係點。第三誡唔好妄稱耶和華你神嘅名。耶和華呢個字或者耶和華神嘅名嘅意思係乜嘢啊？永恆主，唔好妄稱永恆主呢個名。當你叫耶和華，當你稱佢做主嘅時候，你知道佢係永恆主，係一個相當需要尊重嘅神。你隨便講佢嘅名，利用佢嘅名嚟到去圖利，就係以佢為工具，係非常嚴重嘅褻瀆。今日我哋講安息日啦。經文記載喺出埃及記20章8至11節，當紀念安息日，守為聖日。6日要勞碌做你一切的工，但第7日
是向耶和華你神所當，是向耶和華神，耶和華你的神當守的安息日。這一日，你和你的女兒、兒女、僕婢、牲畜，並你城裏寄居的客旅，無論何工都不可做，因為6日之內耶和華造天地海和其中的萬物，第7日便安息，所以耶和華賜福於安息日，定為聖日。嗱，安息日咧係其中一個咧，讓大家最多誤解嘅一個誡命嚟嘅。當你一聽到有安息日，你第一個反應係乜嘢啊？好咯，有得唞，有假放，係咪啊？但係你覺唔覺得奇怪啊？上帝點解要命令人去放假嘅？你要放假使唔使人命令你㗎？你老細使唔使命令你？嗱，阿陳，你今日要放假，每7日你放1日假，唔放假我就扣你人工。有冇咁㗎？冇㗎嘛。你唔使命令我自己揾假放啦。使乜你命令我放假？上帝好奇怪喎，命令我哋放假咁得意嘅，並且仲係對啲農耕嘅社會、畜牧嘅社會命令佢放假，就更加顯得奇怪啦，係咪啊？你係農耕嘅社會，你畜牧嘅社會，會唔會做下嘢，每做6日嘢停1日㗎？你餵豬、餵狗、餵貓，貓唔係畜，唔係啊！平時農場會有啦。你餵豬餵狗咁樣嚇，你唔餵你突然間你日日都餵6日，第7日唔餵啊？隻豬點啊？咪捱同你一齊捱1日我，唔係喎，你自己食嘢嘅喎，你唔開火啫。咁隻豬咪冇得食咯，咁隻狗咪冇得食咯，成日冇得食啊，係嘛？仲有唔止咁喎，頭先嗰個誡命係連動物都唔可以工作㗎嘛，隻狗行多2步叫佢唔好行。係咪？因為即係根據啲口傳律法咧，即係猶太人嘅口傳律法咧，你喺安息日可以行幾多路都叫做未算工作咧，就係你攞嚿石頭掟幾遠，你1日就可以行咁遠啦。你掟到幾遠咧？請問，我呢度我諗掟到過去個鐘嗰度嘅都未必得啊，好大力先掟到咁遠，一日只可以行咁多路。諗一隻狗冇手添，隻狗掟唔到幾遠嘅啫喎，隻狗唔准喐，係咪咁啊？好奇怪嘅一啲要求嚟㗎，同埋你收割播種，好多時候我哋要睇時辰㗎嘛。過咗個時辰收割，可能就好多農作物要壞死㗎，係咪你唔收啊？係咪？而且主耶穌自己都親自舉咗一個例子。你們中間誰有一隻羊，當安息日掉在坑裏，不把它抓住拉上來呢？你嗰一日乜都唔做，無端端有一日乜都唔做，喺個農耕社會嚟講係好奇怪嘅事情嚟㗎。其實喺神咒詛嘅世界裏邊，揾食艱難啊！人類必須要汗流滿面才得糊口，個個都想唞㗎啦。唔敢唞啫嘛，係咪？你使乜即係你準我唞算係咁啦？你使乜命令我唞咧？而且呢一日點解一定要定喺第7日咧？第7日係一個好特別嘅要求嚟，要定喺1週嘅第7日。如果單純係希望人休息嘅話，咁我一個星期裏邊，或者我要求你即係一個星期裏邊揾1日專心敬拜神。如果係要咁嘅話，喂，咁我哋按個人嘅具體情況嚟到定得唔得？你用我有1日休息啫，你用我有1日敬拜神啫，得。我星期1方便啲，俾我星期1得唔得？點解一定要第7日啊？我星期3方便啲，點解我一定要星期即係週末就一定要星期第7日啊？即係我哋嘅星期6啦嚇。如果我哋可以按自己嘅嗰個具體情況嚟到編排，我哋仲可以輪班喎。嗱，今日我安息，你就去收割，你去餵狗。聽日你安息嘅時候就我去做。咁大家輪班嘅時候，啲嘢咪一路有人做住，咁咪冇事咯。咁咪大家又安樂啦，又敬拜到啦，又休息到啦。點解一定要全部人都停低，仲要係第7日？
咁做呢？神訂立安息日唔係，我重複一次，唔係為咗要人留一日嚟敬拜佢。人應該幾時敬拜啊？係咪特登要留一日嚟敬拜㗎？係時時刻刻都要敬拜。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，獻上呢個字就係講緊敬拜。當作活祭係每日都做嘅。嗱，所以保羅點講啊？有人看這日比那日強，有人看日日都是一樣。即係有啲人特登要揾一日嚟到敬拜嘅，有啲人就覺得日日都一樣。只是各人心裏要意見堅定，守日的人是為主守的，吃的人是為主吃的，因他感謝神；不吃的人是為主不吃的，也感謝神。即係話你守唔守安息日，要唔要揾特別一日嚟敬拜，冇所謂。有啲人覺得好，有啲人覺得冇所謂。你覺得好，你堅持要守，係為主守嘅，咁就得啦。冇話一定要守某一日嘅。我哋教會2000年嚟習慣喺星期日做崇拜，係習慣嚟嘅。聖經冇講你一定要星期日做崇拜㗎。所以有好多教會為咗因應好多唔同嘅弟兄姊妹嘅需要呢，好多崇拜係擺喺唔同日子㗎。有啲特別係即係香港有，美國以前都有，而家仲有冇我唔知啦。就係好似有啲時間呢係專門俾餐飲業嘅弟兄姊妹敬拜用嘅。咁你餐飲業嘅弟兄姊妹好多時候星期日朝早特別做茶樓嗰啲、酒樓嗰啲，而家翻晒工啦，係咪？咁你點做崇拜呢？你同老細講一定要嗰段時間做崇拜，可能連工都冇埋㗎咯喎。咁所以有好多教會呢會喺另外一個時間方便佢哋去做崇拜㗎。OK， 咁就星期日晏晝嘅又有即係星期五晚嘅又有咁各種情況啦嚇。咁所以唔係一定要係星期日朝早嘅敬拜，係日日都要做，我哋時時都要做。所以呢一個安息日唔係特登留一日嚟做敬拜嘅，係安息日嘅設立係要讓人休息嘅。神唔願意人勞苦，神做你出嚟唔係諗住你勞苦嘅。OK， 所以主耶穌都講咩啊？凡勞苦擔重擔嘅，可以到我呢度嚟，我就使你哋得安息。呢個係主嘅心意，要我哋休息。OK， 但係安息日唔係淨係為咗讓人嘅身體休息，更加重要嘅係讓人嘅靈魂能夠安歇。我哋人嘅靈魂好攰啊！點攰法啊？係由我哋犯罪之後開始嘅。我哋睇下聖經點講人嘅勞苦。我哋被創造嘅時候，頭先我哋讀嗰一段創世記嗰一段。頭先姊妹同我哋讀嗰段，有冇提到我哋為咗要勞苦而被創造啊？冇。上帝叫我哋做好多嘢，要我哋管理好多嘢，但係佢冇講話，因此你哋會好勞苦喎。人嘅勞苦係呢度幾時開始㗎？係犯罪之後至開始勞苦㗎。我哋睇下呢一段經文點講，就係創世記3章16至19節，講男人同女人嘅勞苦係點樣樣。男人同女人嘅勞苦有啲唔同㗎噃，大家睇睇。又對女人説嗱，又對女人説，佢點解係又對女人説啊？因為之前佢對條蛇説，對條蛇講完啦，就對個女人説啦：我必多多加增你懷胎嘅苦楚，你生產兒女必多受苦楚，你必戀慕你丈夫，你丈夫必管轄你。又對亞當説：你既聽從妻子的話，吃了我所吩咐你不可吃的那樹上的果子，地必為你的緣故受咒詛，你必終身勞苦，才能從地裏得吃的，地也必給你長出荊棘和蒺藜來，你也要吃田間的菜蔬，你必汗流滿面才得糊口，直到你歸了土，因為你是從土而出的，你本是塵土，仍要歸於塵土。嗱，你話勞苦喺邊度呢？大家留意下，佢呢度呢講女人生仔苦楚。講男人終身勞苦，其實苦楚同勞苦呢兩個字呢係同一個字嚟嘅，所以女人同男人嘅懲罰都係勞苦。第16節講懷胎嘅苦楚中嘅苦楚，同第17節你必終身勞苦中嘅勞苦係同一個字嚟㗎。Is the born。
咁所以女人嘅生仔嘅勞苦咧，或者苦楚咧，其實唔係指生緊仔嘅時候嗰個痛啊！我記得好多時候咧，即係我聽好多傳道人牧師講親呢一段嘅時候咧，都講話女人生仔有幾痛。咁其實好多時候打支針咪唔痛咯，而家咪唔痛咯。不過聽講揾笨嘅，生嗰陣唔痛，支針完咗之後就痛到你飛起，一陣痛佢冇得走，聽講冇得走㗎嗱，我唔知啊。我太太比較知啲啦嚇。咁就但係呢一度講嘅嗰個痛楚咧，個苦楚咧，唔係講緊生仔嗰陣時有幾痛，係講緊生產、懷胎生產，成個生仔嘅呢件事，令到女人嘅苦楚啊！女人一由開始知道自己係女人開始，就開始煩㗎啦。細路女都問媽媽：媽媽，我要係咪一定要生 BB 㗎？就開始問呢啲嘢㗎。生 BB 係點㗎？無端有個人喺我身度捐出嚟，好大件事㗎喎。我點樣養佢啊？我自己都搞唔掂我自己，我點樣照顧個細路仔啊？由細個開始就已經開始擔心呢件事，又擔心冇仔生，又擔心有仔生，生出嚟又唔知會點嗱。所以咧有好多呢啲咁樣嘅艱辛㗎嗱。我用廣東話同國語寫一次啦。你驚啲乜咧？媽媽嘅擔憂係乜咧？冇得生又驚冇仔女，有得生又驚生唔出，係咪啊？生得出又驚唔知生件咩出嚟，生出嚟又驚養唔大，養得大又驚佢變壞，係嘛？佢冇變壞又唔知佢娶個咩人翻嚟，係咪啊？即係我睇我阿媽度睇我太太就知啦，永遠係擔心呢啲嘢，即係個仔日仲響樹，你都擔心。而事實上係，就算個仔早過你走啊，你都痛苦。我媽媽係咪咁咯？我哥走先咁我媽好痛苦，好痛苦，叫我即刻中風等等。只要係你係女人，生仔呢件事就由你知你自己係女人開始，一路折磨到你死。咁折磨又點啊？咁你咪想揾個老公傾下咯，係咪啊？所以你就會希望依靠個丈夫分擔下啦。點知個老公已經好勞苦啊，佢自己都好攰，冇時間照顧你啊。咁個女人想得到嘅嘢佢得唔到，佢就更加渴求老公嘅關懷，就會一日到黑纏住佢，就係戀慕呢個字嘅意思。你唔好以為真係好浪漫咁去戀慕個男人啊，係一日到黑餓住佢啊。點解你唔理我啊？點解你翻嚟唔同我傾下偈啊？女人最憎乜嘢咧？我問過好多女人，甚至乎我冇問啲女人自動會同我講，佢最憎就係見到佢老公坐喺梳化度望住個電視瞓着咗。我唔知大家係咪有同感啦？即係做乜你唔幫緊我啊？你咁得閒攤喺度瞓覺，你要瞓你就直直啲上床瞓啦，瞓到精精神神之後照顧我，唔係。要坐喺個梳化上面望電視望到瞓着，咁到底你係睇電視定瞓覺啊？你喺度，你話你要 relax 啊？咁我點啊？點解你唔可以學阿陳咁關心佢老婆多啲？點解你唔可以好似阿黃咁上進啲？點解你唔可以乜？點解你肚腩咁大？點解你冇曬頭髮？諸如此類啊！今朝我照鏡嘅時候就發覺自己條頸就闊咗好多咯。好唔得 ，anyway， 我哋都冇辦法嘅呢啲嘢，所以女人想得到應有嘅愛，得唔到，就成日喺度餓住個老公。咁個老公會點啊？好煩啊！煩就點啊？收聲，唔好再講啦，食飯，管轄佢。所以老公唔再係愛個老婆，係管個老婆。用英文嗰就係 manage 個老婆，係咪啊？就係管住個老婆。所以女人嘅勞苦就係乜嘢啊？女人嘅勞苦係乜嘢啊？佢嘅苦楚係乜嘢啊？就係極盡艱辛之後得唔到愛啊！係歷盡艱辛之後得唔到愛啊！男人咧，男人嘅勞苦就一方面嚟自謀生嘅艱辛啦，呢個肯定㗎啦，係嘛？大地受咒詛，要汗流滿面才得糊口。
呢個肉體嘅苦惱嘅勞苦預咗㗎啦。但係呢個未係最慘嘅，好多人覺得你身體勞動咗、勞苦咗，但係有成果，你係好有動力嘅喎，你好有力量嘅喎，唔勞苦嘅喎。最勞苦係乜嘢啊？你做完之後，先知道白做，白做係令你最勞苦嘅，最冇力量嘅。一路做，一路人哋話俾你聽白做嘅咋，唔好做啦，唔做又唔得，又喺度焗住白做，焗住白做係最慘嘅。上帝就係咁樣罰緊人類啊！佢點同人類講啊？佢唔係淨係話你做嘢辛苦先有得食，唔做唔得，唔做冇得食，係做到死咁滯至有得食。之後點啊？之後你咪變翻做塵咯。唔係話你最後努力去到最後咧，豐功偉績、名留青史，或者最後成仙成佛，唔係，最後係咩啊？變翻做泥。你本來就係泥，勞碌完一輪，變翻做泥。所以男人嘅勞苦係乜嘢啊？係辛勞過後毫無成就，沒有意義。所以咩啊？你睇下男人同女人嘅咒詛其實係一樣㗎。女人艱辛過後冇愛，男人艱辛過後冇成就。換言之，男女嘅勞苦都係艱辛過後得唔到任何有價值嘅嘢，一切都係虛空。呢個就係人生嘅最根本嘅現實，而呢個最根本嘅現實貫穿成本聖經。聖經就係要解決呢個問題啊！嗱，呢句詩篇90篇好出名啊！我們一生的年日係70歲，若是強壯可以到80歲，但其中所矜誇的不過是勞苦受煩，轉眼成空。我們便如飛而去。哇！我覺得呢一首詩咧真係好腰心腰肺嘅，俾你有70-80歲咧，叫長壽啦，係嘛？但係你活咗70-80歲，你可以愛嚟同人演嘢嘅，話叻嘅，你叻乜嘢啊？你最乜嘢啊？你唔係最有錢，你唔係最有名，你係最慘啊！你攞得嚟同人鬥嘅係咩啊？鬥慘啊！有冇啲咁嘅經歷啊？有人同你講話佢自己點慘，你就同人講話我仲慘啊！係咪啊？你都未試過咩叫慘？我慘啲，係咪？好興啊！啲男人專門係咁講啊！你未知咩叫慘？唯一攞嚟演嘢嘅嘢就係你有幾慘，跟住你就死啦！有咩意思啊？成世捱完就死。然之後傳道者喺傳道書裏邊點講啊？虛空嘅虛空，虛空嘅虛空，凡事都係虛空。人一切的勞碌，就是他在日光之下嘅勞碌，有什麼益處呢？咪又係最後死？呢個係舊約，新約都係咁講。保羅喺羅馬書8章19至22節咁講：受造之物切望等候神的眾子，即係基督徒啦，顯出來。因為受造之物伏在虛空之下，不是自己願意，乃是因那叫他如此的。但受造之物仍然指望脫離敗壞嘅轄制，得享神兒女自由嘅榮耀。我哋知道一切受造之物一同嘆息勞苦，直到如今。保羅講話唔係淨係你男人同女人喺度勞苦啊，係一切受造之物啊，包括啲雞牛鴨鵝啊，啲全部啊都同你人類一齊勞苦啊。點解啊？其實你有冇諗過，隻豬為咗你嘅生存，佢要冇咗條命㗎；隻牛為咗你生存，隻雞為咗你生存，佢要冇咗條命㗎，俾人劏㗎，好慘㗎。但係如果你話俾隻牛聽，唔怕，你死咗之後，你個肉俾一啲好偉大嘅人食咗，佢繼續做啲好偉大、好有意義、好有價值嘅嘢，所以你冇白死啊！隻牛都可能鋸啲啊，係咪？點知你話唔係啊？嗰個人食咗你，佢咪睇 TikTok 咯，佢咪睇電視咯，佢咪坐喺電視面前瞓着咯，佢咪
佢咪同佢老婆嗌交咯，佢咪做啲最無聊嘅嘢咯，跟住點啊？咪死咯！我係隻牛，我會點諗啊？冤枉啊！為啲咁嘅人死，係啊！呢個世界所有嘢喺呢個世界生存都痛苦，但係痛苦得嚟有價值唔緊要，但係痛苦得嚟一啲價值都冇，都伏在虛空之下，勞苦嘆息，直到如今。呢個係上帝要解決嘅問題。所以人嘅勞苦喺虛空中辛勞。你嘅勞苦唔係淨係要做嘢，係做完嘢之後，冇一啲意義都冇。人需要意義，生命需要重量。你嘅生命冇意義、冇目的，淨係為咗同人鬥慘，輕飄飄，一啲意義都冇。所以有個名作家叫米蘭昆德拉又講過一句説話：虛空嘅人生，冇重量嘅人生，就係生命中不能承受嘅輕。通常你係承受唔到啲重嘢啊嘛，而家唔係輕飄飄嘅存在，你頂唔順㗎，你頂唔順自己咁無聊啊！神設立安息日，就係要讓人從呢個勞苦裏邊解放出嚟。換言之，就係要為人重新注入價值、意義同重量。安息日係要重新為你嘅生命注入價值、意義同重量。睇翻頭先我哋睇嘅經文，出埃及嘅20章11節，聖經上帝講點解我哋要紀念安息日啊？紀念安息日係諗翻起安息日，係回想安息日咁嘅意思。回想邊個嘅安息日啊？喺未曾有安息日設立之前，呢句説話係未曾有安息日設立之前，上帝對啲人講要佢紀念安息日喎，即係話啲人未守安息日之前已經有個安息日㗎啦。上帝叫佢哋你哋紀念嗰個安息日啊，係咪啊？清唔清楚啊？佢唔係叫你紀念每個星期日嗰個安息日啊，佢係紀念某一個安息日啊。跟住佢就喺第11節就講到好清楚，嗰日嗰個安息日係邊日啊？係神安息嗰日啊！你要紀念神安息嗰日啊，唔係紀念你自己放假嗰日啊，係紀念神安息嗰日啊。11節嗰度講話，神做了6日嘅工，第7日就停咗，停就係安息嘅意思，還很喜悅呢一日，祝福佢同埋將佢定為聖日。要明白呢一啲嘢，我哋要翻去創世記對有關嘅記載，就係頭先姊妹幫我哋讀過一段啦。神說：我哋要照我哋嘅形象，按照我哋嘅樣式做人，使佢哋管理海裏嘅魚、空中嘅鳥、地上嘅牲畜和全地並地上所爬的一切昆蟲。即係我哋做出嚟做咩㗎？管理萬物。我哋唔係嚟捱嘅，我哋係嚟做皇帝嘅。我哋要管理萬物。神就照住自己嘅形象做人，乃是照住他的形象做男做女，男女都有神嘅形象。神就賜福俾佢哋，又對佢哋講要生養眾多，遍滿全地，治理這地，又要管理海裏的魚、空中的鳥和地上各樣行動的活物。睇到生養眾多本來係一種祝福嚟㗎，好事嚟㗎，結果成為咗女人嘅咒詛。管理萬物本來都係一件好事嚟㗎，你有權柄，你可以按神嘅心意嚟到管理，使一切變得美好，都係好有意義嘅事情嚟㗎。結果變成捱世界。神看着一切所做的都甚好，呢個好關鍵嘅字，甚好。中文譯得輕描淡寫，譯得太輕。個甚字其實係非常咁解。創世記之前嗰20幾章、20幾節都喺度講緊上帝每一日做一件嘢，做完之後上帝就講話神看着是好的，有晚上有早晨，即是頭一日。跟住又有晚上有早晨，係第3日、第4日、第5日咁樣，係咪？但係大家留意啊，對於猶太人嚟講咧，一日係幾時開始㗎？夜晚開始㗎，有晚上有早晨咁啊一日。所以點解安息日係星期5晚開始，到星期6黃昏啊？因為星期6黃昏之後就第2日開始啦嘛。所以由夜晚開始嘅。所以佢講話有晚上有早晨係第幾日？第幾日？呢度都一樣，但係佢冇
用到淨係用個好字，係用非常好。做完人之後就講話非常好，有其他嘢都係好啫。做完人之後就非常好，跟住講話有早晨，有晚上有早晨，呢個係第6日。跟住就去到第2章1節，天地萬物都做齊了。到咗第7日，神造物的工已經完畢，就在第7日歇了他一切的工，安息了。歇了就係停止，就係安息咁解，就係Sabbath呢個字啊，就係Sabbath。我哋 Sabbath 就係安息日呢個字啊嘛，Sabbath就係嗰個動詞，歇了停咗，唔做啦，停咗咁解。安息了呢3個字咧係中文聖經加上去㗎，本來冇安息了呢3個字嘅。總之就係神做完啦，已經完畢就停啦。OK？神賜福給第7日定為聖日，因為喺呢一日神歇了，即係停了他一切創造的工，就安息了。嗱，再安息了 again 係冇，原文係冇㗎。神用6日做天地，第6日做完人之後就覺得非常好。跟住2章1節就話天地萬物都做齊啦，神認為世界非常好，好到點啊？好到唔使再做任何嘢啦，停得啦。所以到第7日佢就完成咗啦，咁就停止啦。神好中意呢一日，定佢為聖日，因為喺呢一日佢停咗。點解停咗就咁開心啊？係咪因為佢可以放假，可以休息啊？唔係，佢點解停？因為一切都做完啦，該做的都做完啦。世界已經係一個好到冇得再好嘅狀態啦，所以佢話非常好，佢就停啦。佢係因為做完啦，所以停。咁我哋就問啦，神做完個世界嘅最後嗰步係乜嘢啊？停喺邊度？非常好，唔需要再做。停喺邊度？我哋姑且稱呢種狀態叫做至善，好都冇得再好。神冇打算將呢個至善咧停止嘅，所以大家留意頭先我哋讀第7日咧，冇咗嗰句有晚上有早晨，這是第7日。第7日唔會停啊！佢做完世界啦，最好嘅世界啦，至善啦，佢就打算讓呢個世界永遠持續落去，佢就可以停止，佢就可以安息。佢要祝福呢一日定為聖日，因為呢一日佢達到佢嘅目的啦。佢停喺邊度啊？佢嘅目的就停喺永恆，讓世界永恆咁存在於至善之中。清楚啦？上帝做咩要做世界？就係要讓一個至善嘅世界永遠存在。而呢個世界由好變到至善嘅最後嗰步係乜嘢？人嘅被造。人被造，一個有神形象，即係似神嘅人啦，管理世界就係最好㗎啦。世界本來樣樣都好，但係未夠好。由一個好似神咁樣嘅存在去管世界就最好啦。即係等於我按住自己嘅心意起咗間屋，好靚嘅間屋，但係呢間屋冇人管理㗎，佢自己慢慢可能會殘會剩㗎。咁我就請我個仔或者我個好朋友，好明白我嘅人，好似我嘅人去管呢間屋，我就安樂啦，我就可以走啦。最好唔係淨係間屋好，仲係呢間屋咁好，係由一個似我嘅人去管，咁就非常好啦。所以世界就至善，可以停工啦。神喺呢一日停工。其實只要人唔犯罪咧，佢可以永遠停工㗎，佢可以永遠安息㗎，佢冇諗住俾佢停㗎。但係大家注意啊，停工嘅係神唔係人啊，人冇安息啊，神安息就係喺度。只要人唔犯罪，繼續盡責做工，神嘅安息係永久嘅。而人嘅工作亦都唔會帶嚟勞苦嘅，如果你唔犯罪嘅話，因為有意義啊嘛。我按照神嘅意思管理世界幾有意義啊！
將神性透過我哋帶入世界裏邊。我都不斷重複㗎啦，我哋人類係咩嚟㗎？我哋人類係上帝神性嘅物理載體。上帝嘅神性係透過我哋人類帶入呢個世界嘅。所以人如果唔犯罪嘅話咧，人係唔會勞苦嘅。佢做嘢係好有意義嘅。佢可能疲倦，但係佢唔會勞苦。可惜人犯罪咯，令到大地受咒詛咯，世界唔再至善啦，人類就開始勞苦啦，並且與神隔絕，再唔知道為乜嘢生存，為乜嘢勞苦，只喺空虛之中勞苦一生。但係上帝係有恩典嘅，佢不斷向人啟示，佢施行拯救，佢向以色列人啟示創造嘅目的。創世記話咗俾我哋聽，佢點解要做我哋，並且設立安息日，讓人經常諗翻起同埋思考翻上帝創造嘅目的同埋人嘅角色。神命令人紀念安息日，就係紀念神嘅安息日，就係要紀念神創造嘅功同佢嘅目的，同人存在嘅責任同意義。係咁樣，人先至可以重拾存在嘅價值同意義，擺脫虛空嘅咒詛，工作生活都有意義，靈魂就唔再勞苦，咁樣先可以正式進入神嘅安息。所以安息日唔係要你放低6日嘅勞苦，用1日專心仰望神。佢係要人停止嗰啲你放唔低嘅工作，你放唔低嘅工作。有幾多人而家仲諗緊崇拜完咗之後快啲做埋啲咩嘢交俾老細？有幾多嘢你係未做完嘅，你仲諗緊㗎？上帝話唔好諗，乜都放低，諗翻下點解你要翻工？點解你要揾食？點解你要生存啊？我做你係為乜㗎？你要答呢啲問題，你係要翻返去我當初做你嘅時候嗰個目的㗎。我做你係要你按我嘅心意管理呢個世界，讓呢個世界維持至善嘅。OK？所以具體而言，人嘅安息日，人喺安息日係被提醒咩啊？活着就係要維持或者實現神嘅至善。唔係追求自己嘅利益成就滿足呢啲嘢，唯有咁樣你嘅生命先至有重量。你知道點解生存，並且世界先至可以向至善回歸。即係佢有兩方面㗎。點解我哋要守安息日啊？第一，呢個係上帝嘅命令，我哋要聽。第二，呢個可以令到我哋嘅生命重新有力、有重量、有價值、有意義。第三，我哋參與將個世界變翻做上帝當初創造嘅嗰個模樣，有呢3層嘅意義，所以我哋要守安息日。嗱，舉個例子啊，我揾到呢張相好得意啊。佢話 Woman feels the most stressed when their husband just relax on the couch without doing anything。OK， 女人壓力最大嘅時候係乜嘢？唔係翻緊工，唔係生緊仔，唔係咩啊？係個老公乜都唔做，坐喺個梳化度嘅時候，佢壓力最大。唔係淨係我做嘢啊，係我做嘢嘅時候你唔幫我啊！你唔係應該幫我嘅咩？你瞓咩覺啊？我攰啊嘛，攰你就正正經經喺床度瞓啊，瞓醒都好過嚟幫手啦。唔係，係要喺個客廳度啊，對住個電視瞓着。嗱，所以我哋啊做男人嘅，我哋有啲咩傾向啊？放工翻嚟好攰，咪坐喺度瞓陣咯，瞌陣咯，係嘛？但係如果我哋知道我哋生存唔係為咗自己嘅，你幾想瞌嗰陣都唔好瞌住，幫咗你老婆先，問候咗你老婆先，關心咗你老婆先，預計佢有乜嘢需要，盡早幫佢處理咗先，唔好等佢開聲你先至幫佢做。一個人一個女人幾覺得你個男人係陪緊佢啊？唔係你喺佢身邊，你開聲叫佢做嘢嘅時候，佢先至幫你做，咁叫做陪緊佢啊！
佢最覺得你陪緊佢係你發現我唔使開聲，佢一路都注意我，知道我需要啲乜，喺我未開聲之前預早預備定，當件事發生嘅時候，佢就出到手。咁叫做陪佢啊嘛，咁叫做關心佢啊嘛。你要成日關注你老婆，你都幾忙㗎，都要用力㗎，辛苦㗎。但係我哋生存為乜啊？係咪為咗自己嘆啊？唔係，我哋生存本來就唔係為自己嘅。我哋生存本來就係要讓呢個世界維持至善嘅。本來男女之間嘅關係互相相愛嘅，唔係一個要對住一個戀慕，即係餓佢，一個就喺度管轄佢，唔係，係要互相相愛嘅。互相相愛攰唔攰啊？攰㗎。但係你存在係為乜啊？唔係為咗你休息，唔係為咗你嘆，係為咗維持上帝嘅至善。幾攰都好，做你應該做嘅事先。所以唔理佢幾攰，都要好好愛妻子同孩子嘅決心。呢個係神嘅旨意，係至善嘅一部分。你哋做丈夫嘅要愛你哋嘅妻子，正如基督愛教會，為教會捨己。有幾多老公係諗住捨己為個老婆㗎？係啊，幾攰都好，條腰條就嚟斷啦。老婆，你今日會唔會係咪特別攰啊？你坐低先啦，我掃得啦個地。可能個老婆已經掃完㗎啦，不過只要你唔好坐喺度瞓覺就得㗎啦。OK。太太得到愛，自然就唔會纏住個老公啦。同時間，妻子都知道生存唔係為自己嘅話，即使工作幾辛勞，嗱，而家嘅女人慘過以前。而家嘅女人除咗要照顧屋企，仲要照顧埋自己嘅事業，兩樣都要做，好辛苦。呢個社會係好邪惡嘅，我知道。兩個人兩份工兩份人工都幾乎生存唔到，咩社會啊？你話 ？OK， 使到個太太幾辛苦都好，佢都要決心以愛對待家中各人，唔好因為出於擔憂嗱，女人係好容易擔憂嘅，就出於擔憂而亂發脾氣，願意順服丈夫，呢個都係神嘅旨意。你哋做妻子嘅當順服自己嘅丈夫，如同順服主。如果可以咁樣樣，家庭關係就會好理想，生活會因此充滿活力。或許會疲倦，但唔勞苦。世界生活有意思、有意義，世界因此更美善。嗱，呢個係對屋企人同樣嘅心態，對老細、對下屬、對身邊嘅朋友都係咁樣樣。咁我咪好攰、好辛苦、好蝕底？你存在本來就係為咗咁噶啦。所以第四屆紀念安息日定為聖日，係要人紀念神創世嘅目的，因而決心服從神創世嘅時候交俾人嘅職責，唔係為己而活，為維持或者實現至善而活。所以我哋唔一定要守安息日，事實上我哋都冇喺度守，但係要經常紀念神創造嘅目的，同埋作為人職責係乜嘢？就係維持或者實現至善。我哋禱告交託，主耶穌，我哋天上嘅父，感謝你嘅聖經清楚話俾我哋聽，我哋要紀念啲乜嘢，要做啲乜嘢，要回想啲乜嘢嘢。你清楚話俾我哋聽，你創造我哋嘅目的同意義。主啊，讓我哋全心嘅擁抱呢一切，為維持你嘅至善，實現你嘅至善，獻上我哋自己，獻上我哋自己當作活祭，活生生嘅獻俾你，唔為自己留一點。喺日常生活裏邊，我哋已經可以咁做，求主幫助我哋，懇切禱告，奉基督耶穌嘅名。